都俾我開到呢張。開箱 Topps 全新系列 Signature Cards， 今次買咗2盒嘅 Value Box，total 咧就有42張卡一盒。重點咧都係想追佢封面嗰啲 RC、Hyper 啦、Con 啦、Coco Flat 啦同埋 Ace Body， 同埋追佢嘅 Autograph。咁我就買咗佢 Signature Cards 呢個系列嘅最低階 Value 係，咁佢就冇 guarantee 或者冇 expect 係會抽到 Autograph 嘅。但係 Autograph 裏邊都有啲系列係 Value 裏邊係完全抽唔到嘅，同 Mega 都抽唔到嘅。咁佢有一個 Autograph 就叫 Crystal King 咧，就淨係得 Hobby 同埋珍寶先會有機會抽到。佢咧細心嘅位咧就係喺佢右手邊個位置咧就會寫嗰名球員係第幾 pick 第幾 round 抽到呢張楊漢森。咁佢呢張卡咧再比頭先嗰啲更加厚更加硬。上去佢個 Signature Class 嘅 checklist 度睇翻，佢就係呢一款啦。咁佢嗰個比例咧就係300盒先有一張。抽到呢張 Con， 佢個設計都幾靚，竟然俾我哋抽到一張限號，雖然佢係高限225，仲有埋張金色定係銅色嘅兒子。開箱完畢，下條片再見。我哋都有出一啲而家設計嘅 NBA 周邊產品，可以上我哋網站睇啊。網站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就見到噶啦。拜拜。